Hello，歡迎你哋參加隻瑜伽，我係 Katie。嗱，我哋首先咧就坐好啲，坐直啲。如果你唔可以盤膝而坐咧，就坐得舒舒服服咁樣，眯埋雙眼一陣，留意呼吸。當你吸氣個肚脹大，好似氣球咁樣；當你呼氣咧，個肚好自然咁樣落翻嚟，好似個泄咗氣氣球。唞幾口氣。好啦，咁而家我哋慢慢張開雙眼，我哋吸起雙手向上，反掌呼氣落翻嚟。全部鼻呼吸，一邊吸氣，一邊呼氣。我哋唔會唔唞氣，或者用個口唞氣。我哋吸氣，長高啲，長長啲。呼氣，落翻嚟，最後一次。吸氣，雙手向上，向天伸展。呼氣，慢慢落翻嚟，手就擺翻喺大髀度。跟住我哋轉下條頸，耳仔向膊頭，伸直雙反手。同樣嘅手托住個頭得，輕輕按低佢又得，拉長下頸旁邊嘅肌肉，唔使心急，唔使快，我哋會喺度停留3、2、1，慢慢嚟翻中間，重複喺另外一邊，耳仔向膊頭，伸直雙反手，同樣嘅手咧托住個頭得，輕輕按低佢又得。如果條頸邊度甩聲，好冤痛，就停留耐啲。咁我哋再唞啖氣咧，就慢慢嚟翻中間。我哋吸氣喺中間，呼氣向右邊睇啦，去到你舒服嘅位。吸氣嚟翻中間，呼氣另外一邊，唔好戚親條頸。嚟翻中間唞口氣，下巴向天，頭向後，伸展係頸前嘅肌肉。吸氣嚟翻中間，呼氣下巴向住胸口，舒緩頸尾緊張。嚟翻中間唞口氣，睇右邊嘅胳肋底，微收下巴，眼向下望，45度角。嚟翻中間之後咧，就睇另外個胳肋底啦，微收下巴，眼向下望，唔使心急，唔使快，每個動作停留5口氣。我哋而家嚟翻中間，就望住相反天花板嘅角落頭，就唔使舉到條頸咁高嘅，唔好戚親頸嗰啲肌肉。吸氣嚟翻中間，呼氣咧就睇另外一邊嘅天花板嘅角落頭啦。好啦，咁我哋就慢慢嚟翻中間啦，個頭打轉半圓形，唔使心急，唔使快。你可以眯埋雙眼聽我講，就唔好轉到頭暈眼花，慢動作。你準備好之後咧，咁我哋就打下個大圓圈啦。最後一個圈，咁我哋就嚟翻中間呢個位，唞幾口氣先，跟住我哋就反方向佢啦，順時針逆時針冇問題。開始就係半圓形先，慢動作。
喺準備好之後咧，咁我哋就打個大圈圈。希望可以舒緩頸部嘅緊張啦。最後一個圈，咁我哋就會嚟翻中間嘅啦，唞幾口氣先。跟住伸展下膊頭，將手舉起，扮個身，另外手喺出面將佢拉近啲嘅胸口，下巴離開胸口，眼向前望。我哋會喺度停留3、2、1，放翻開，同樣一邊嘅手舉手，擺手喺背脊後邊，另外手幫下佢，盡量將個手踭拉到去頭後邊，下巴離開胸口，眼向前望。放翻低，揈下佢，重複喺另外一邊，將手舉起，扮個身，另外手喺出面將佢拉近啲嘅胸口。如果你膊頭痛50肩之類啦，就自己留意啲啦，唔好勞損自己啲關節或者任何一個部位。放翻開，同樣嘅手舉手，擺手喺背脊後邊，另外手幫下佢啦，盡量將手踭拉到去頭後邊。如果你係柔軟啲，想喺身後邊扣手指就扣手指，扣唔到手指係冇問題嘅，亦都可以用你嘅瑜伽帶捉住個瑜伽帶，就將對手拉埋啲，拉埋啲，慢慢，我哋就拉鬆下啲關節，強化肌肉，保持肌肉流失。放翻開，揈下先，手就擺喺膊頭度，吸氣合埋，呼氣張開，盡量張開心肺胸，改善姿勢。你而家感覺到後邊雞翼個膠張開又合翻埋。嚟到中間呢個位咧，咁我哋就打個大轉轉，一邊吸氣一邊呼氣，盡量將手踭拉埋啲，拉埋啲，膊頭加油。Change direction， 反方向去啦，又係啦，盡量將手踭拉埋。好啦，而家我哋吸氣，雙手向上合掌，放開第二隻手指，掌高啲，掌長啲，呼氣，放低下面嘅手，屈住手踭，上面嘅手好似月光咁樣，眼就望住上面嘅手板，好似照鏡咁樣，拉長下身旁邊嘅肌肉。再頭啖氣咧，就嚟翻中間，我哋喺中間係伸展，掌高啲，掌長啲。呼氣，我哋就去另外一邊啦，屈住下面嘅手踭，上面嘅手好似月光咁樣照鏡，刺激穴位拉筋，拉長下身旁邊嘅肌肉，就唔好扯到抽筋。我哋吸氣喺中間伸展，呼氣咧，我哋就開始轉啦。攬緊啲自己嘅雙把手，雙把膊頭，後面嘅手咧就喺脊骨後面，慢慢轉，連條頸都轉埋。我哋會喺度停留3、2、1，慢慢嚟翻中間。我哋喺中間係伸展嘅，呼氣就轉啦，雙把手，雙把膊頭，後面嘅手咧就攬住條腰。如果你有陣時覺得個肚好谷、便秘、腰骨痛或者頸痛咧，就可以做多啲 twisting 嘅動作。好啦，而家我哋慢慢嚟翻中間，我哋喺中間係伸展嘅，呼氣就開始轉啦，雙把手，雙反大臂。
後尾手咧就擺喺脊骨後邊，用前尾手同埋呼氣嗰下咧，睇下你可唔可以再轉多啲。我哋會喺度停留3、2、1，慢慢嚟翻中間，唔好放前尾手，另外手好似月光咁樣眼向上。再唞啖氣啦，我哋就慢慢放翻開，重複喺另外一邊，相反手，相反大髀，另外一手打個大轉轉，擺手喺脊骨後邊，唔好劈得太後錯，用前嘅手同埋呼氣嗰下咧，睇下你可唔可以再轉多少少，繼續按摩內臟，幫助消化排毒。我哋會喺度停留3、2、1，嚟翻中間，唔好放前嘅手，另外手似月光咁樣眼向上，放翻低手就喺大髀度，上身打轉，可以喐埋個膊頭，由小圈子開始先，慢慢慢慢跨大啲，跨大啲，個頭係唔喐嘅，所以就唔好轉到頭暈眼花。因為我哋係 warm up 緊脊骨，帶啲柔軟度去個脊骨、背脊、條腰，最後一個 round，咁我哋就翻嚟中間呢個位啦。好啦，咁我哋就反方向去啦，由小圈子開始先，慢慢慢慢跨大啲。咁你呢個4個角落頭嘅位都去勻晒啦，順時針逆時針係冇問題嘅。我哋就慢慢慢慢嚟翻中間，唞幾口氣，一個膊頭高，一個膊頭低，你可以大啲嘅動作。如果你唔可以舉對手上去咁高咧，係冇問題嘅，量力而為。今日做得幾多得幾多，繼續帶啲柔軟度喺膊頭呢個關節。嗱，如果你唔想大動作咧，咁你可以去翻細啲嘅動作啦。最後一次喺呢個方向，咁我哋就反方向去啦，好似游水咁樣。我哋由小動作開始先，慢慢慢慢先加大個動作。好啦，咁我哋就慢慢慢慢嚟翻中間，手就擺翻喺大髀度，跟住落嚟係手腕運動，揸實拳頭10次一邊，10次反方向，反方向去。貼住個身，揸實拳頭，前前後後。
手指公向天，前前後後。轉下燈膽。吹起佢先，好輕微，好似洗咗手，冇毛巾、冇紙去抹手咁樣，但係就好輕微咁樣。好啦，而家我哋慢慢放翻低。喺呢度咧，我哋就去一個好平嘅台面 ，table top， 張開晒啲手指，手腕就喺膊頭下邊，個 hip 咧就喺膝頭哥對上。如果你要膝墊咧，就擺個膝墊喺膝頭哥度，保護膝頭哥。我哋準備做牛做貓，我哋吸起個肚落地，頭向上望，做牛。呼氣嘅背脊陰拱陰拱，收肚眼向下望，做貓。喺度咧，我哋就做多佢幾次啦。一邊吸氣，一邊呼氣，將動作同呼吸吻合，俾多啲位脊骨同脊骨之間。做牛做貓亦都可以幫助你舒緩腰骨痛。做多2次，我哋吸氣係做牛，呼氣係做貓。最後一次吸氣係做牛，呼氣係做貓。慢慢嚟翻中間，左右傾下佢先，舒緩手腕緊張。我哋吸氣喺中間，呼氣向右邊嘅位睇啦，並咗左邊嘅協出去。吸氣嚟中間，呼氣另外一邊，將個膊頭同個 hip 拉近啲，收縮，拉成英文字母 ABC 個 C 字。吸氣嚟中間，呼氣另外一邊啦，又係啦，並咗左邊嘅 hip 出去。吸氣嚟中間，呼氣另外一邊，收縮。好啦，嚟翻中間，左右傾佢先，舒緩手腕緊張。而家嚟一個平衡式，做狗做雀仔，左腳同右手寫直線，前面嘅手指公向天，後邊腳趾向下，伸展收肚，唔好耷頭，頸同脊骨寫直線。我哋會喺度停留3、2、1，放翻低，左右傾佢先，舒緩手腕緊張。咁我哋會重複呢個做狗做雀仔喺另外一邊，左手同右腳寫直線，前面嘅手指公向天，後邊啲腳趾向下，伸展成一直線。我哋會喺度停留3、2、1，好啦，放翻低，左右傾佢先，舒緩手腕緊張。而家嚟一個穿針引線，吸氣右手向天伸展，呼氣穿佢個窿，右邊個膊頭落地，左手可以伸直得，攬住條腰就得，全部身體嘅力就盡晒喺右邊膊頭，個頭係喐得嘅。如果你膊頭痛或者膝頭哥痛咧，就因住嚟做。咁你初學嘅可以停留喺呢度。如果你想再最多力喺右邊膊頭，就伸直左腳。腳趾黐住地下或者凌空，我哋會喺度停留3、2、1，慢慢放翻低，用左手撐翻自己起身。咁我哋就會重複喺另外一邊啦。吸氣左手向天伸展，呼氣穿過個窿，左邊個膊頭落地，
右手可以伸直又得，攬住條腰又得。嗱，初學嘅你可以停留喺度。如果你想再聚多力喺左邊膊頭，就伸直右腳，腳趾黐住地下或者凌空。嗱，如果你覺得呢個動作係難度高咧，就唔使舉高後面嗰隻腳嘅。我哋會喺度停留3、2、1，慢慢放翻低，用右手撐翻你自己起身，再傾佢。而家我哋會準備起身，有一張好平嘅台面，我哋就會去單多個位，屈住10隻腳趾，一撐咧就去咗單多，調轉咗英文字母 V 字，踩單車爬山，微屈手膊，盡量推走張脊，伸展脊骨，拉下背後嘅肌肉，開下腋位個絞，拉下腳跟，腳眼運動，腳趾運動。而家我哋吸氣上腳趾尖，將腳踭有咁高，舉咁高，呼氣腳踭落地。再嚟多次，我哋吸氣上腳趾尖，呼氣腳踭落地，慢慢向前行。而家你就嚟咗一個 forward bend， 10隻腳趾向前，腋位又闊。如果你對手掂到地下，掂地下，掂唔到地下，捉住雙反手踭，就唔好舉咗個 pat 出去咁多。個 hip 咧就喺腳眼對上，掂到張隻就掂張隻，掂唔到張隻捉住雙反手踭。個肚就晾喺大髀度，頭就喺心下面。我哋繼續係伸展脊骨，拉下背後嘅肌，開下腋位嘅絞，拉下腳跟。我哋會喺度停留3、2、1，咁我哋就會準備起身啦。叉住條腰先，我哋吸氣去背脊平嗰個位，呼氣個脊骨一節一節咁樣上翻嚟啦。等你血壓調整。如果你有高血壓、低血壓或者耳水唔平衡咧，咁啊可能咧就唔係咁適宜做呢個 forward bend 嘅。但係 forward bend 咧就對腰骨痛嘅朋友係有幫助啦，因為我哋係伸展脊骨，拉下背後肌肉。咁上咗嚟之後咧，咁我哋就去 back bend 啦，喺心入面扣住手指，拳頭向下離開身，下巴向天，頭向後，就唔好舉咗個 hip 去前面。你而家睇到咧，我都仲係企直嘅，挺胸而出，膊頭就喺個 hip 對上，個 hip 咧就喺腳眼對上。繼續拉下背，後面雞翼個臼啦，張開心肺胸，幫助呼吸系統有問題嘅朋友，例如鼻敏感或者哮喘，改善姿勢，伸展下頸前嘅肌肉。咁希望我哋唔會有3個下巴或者火雞咁嘅頸。調理甲狀腺啦，因為我哋係下巴向天，頭向後，舒緩下頸尾嘅緊張，慢慢放翻低，揈下先。嚟一個月光 crescent moon， 吸氣雙手向上合掌，放開第二隻手指，掌高啲，掌長啲。呼氣咧，我去左，你去右，就唔好舉咗個 hip 去前面或者後邊，膊頭同個 hip 係打平嘅。條頸 OK 咧，就可以眼向上望。我哋會喺度停留3、2、1，慢慢嚟翻中間。我哋喺中間伸展，呼氣另外一邊啦。刺激穴位拉筋，睇你可唔可以再落低少少。條頸 OK 咧，就眼向上望，唔好戚親身旁邊嘅肌肉。吸氣嚟翻中間，呼氣就另外一邊啦，放開下隻手啦，上面手似月光咁樣眼向上望。刺激穴位拉筋啦，睇你可唔可以再落低少少。
吸氣嚟中間伸展，呼氣另外一邊啊，放開行嘅手，上面手似月光咁樣眼向上望，拉長下身旁邊嘅肌肉。吸氣喺中間，嗱呼氣咧就拍打相反膊頭啦，使落死個膝頭哥，可以轉下條腰，帶動血液循環。相反個 hip，我哋就慢慢嚟翻中間，咁啊準備我哋拜日式啦。咁喺隻嘅前面，大腳趾公黐埋，腳踭就分開啦，腳邊同埋隻邊係 parallel。我哋吸氣，雙手向上，合掌咬腰，呼氣由 hip 位個較挺胸而落，吸氣個背脊係平嘅，眼向前望，呼氣雙手落地，我哋開右腳向前，跟住左腳重心向前，做塊好直嘅板。初學嘅可以來膝頭哥，夾住手踭，手踭向後一口氣落，吸氣撐翻自己起身，做眼鏡蛇或者壓檔。呼氣可以退翻後去膝頭哥呢個位，你一屈住實隻腳趾咧，一撐咧，你就會去咗單檔呢個位。少少調整，我哋會喺度停留5口氣，張開手指，第二或者第三隻手指向前。對腳係2個拳頭位咁闊，唔好太開，唔好太埋。耳仔就喺手臂旁邊，對眼就睇住啲腳趾，唔好定住個頭啊！我哋而家再頭都唔起咧，就眼向前望，大步啲行翻上去，開始個位。我哋吸氣，背脊平嘅，眼向前望。呼氣，雙手落地，微屈膝頭哥，吸氣，雙手向上，合掌咬腰，呼氣，雙手擺翻低喺身旁邊，做翻座大山。咁我哋就繼續啦，吸氣，雙手向上，合掌咬腰，呼氣，好似跳水咁樣挺胸而落。吸氣個背脊係平嘅，眼向前望，呼氣雙手落地，我哋開左腳向後，跟住右腳重心向前，做翻好直嘅板，唔好唔上唔落啊！夾住手踭，手踭向後，一口氣落，吸氣撐翻自己起身，眼鏡蛇或者噏多，呼氣就去單多呢個位啦。盡量推走張隻啦，少少調整，可以微屈膝頭哥，踩單車爬山。如果你腳跟好緊，膊頭 external rotation， 手踭裏面個位 internal rotation， 睇住啲腳趾。而家我哋嚟一個 warrior one 喺右邊，吸氣，右腳大步啲攬上右手。左腳45度，腳踭對腳踭，腳位向前，雙手向上，抱住個波，掌心掌心，手指尾微屈，膊頭鬆弛，眼向上望，就唔使舉到個頭咁高嘅。前面膝頭哥90度，腳眼對上，第2同第3嘅腳趾中間，後腳係直嘅。每個動作5口氣，而家我哋張開雙手去 Warrior Two， 將手喺胸前一打開佢，手同地下 parallel， 唔會話一隻手高一隻手低，亦都唔係向前傾。而家我哋眼向前望，
睇住前面嘅手指，大啲嘅馬步，將啲力平均咁樣分配喺兩隻腳嗰度。嚟一個 extended side angle， 左邊嘅手臂輕輕晾喺左邊大髀，右手向天伸展，唔好聚好多力喺前面嘅大髀，望住上面嘅手指公。上面嘅手就12點鐘個位啦。如果你膊頭痛，唔可以舉高嘅手咧，係冇問題嘅。漸進式，量力而為。而家你慢慢將上面嘅手打風車轉啦，一個 diagonal stretch。上面嘅手11點鐘就唔好低，盡量張開身。你而家感覺到左邊嘅身係伸展緊，對腳係冇轉嘅。上面嘅手攬住條腰，張開膊頭架，搭落去相反大髀，眼向上望。好啦，而家嚟一個 reverse warrior， 前面嘅手反掌，月光咁樣，眼向上望，伸展緊右邊嘅身，腰係 side bend， 唔係 back bend。對腳係冇轉嘅。好啦，慢慢放翻開，嚟一個三角形，揈咗個 pat 出去咧，兩隻腳係漸直噶啦，手就擺喺膊頭嘅位啦，向前傾，到你冇得再去嘅位，雙手打風車轉，左手喺天12點鐘，右手喺地6點鐘，膊頭對膊頭，張開啲手指，望住上面手指公。如果你可以伸得直前嘅膝頭哥咧，你就可以 lock 死前嘅膝頭哥，你亦都可以微屈前嘅膝頭哥。如果你腳跟好緊，好啦，慢慢放翻開，落翻嚟，嚟一個金字塔啦，膝位向前，吸氣雙手向上，向天伸展，呼氣由膝位嘅較挺空而落。對手掂到地下就掂地下，掂唔到地下手就擺喺腳面前面，頭就向住膝頭哥，肚就晾喺大髀度。金字塔，兩隻腳都係直嘅，咪再唞啖氣啦，慢慢起翻身，用直嘅打橫，大啲嘅馬步。腳趾同埋膝頭哥就向住直嘅角落頭，嚟一個女神 Goddess， 手就擺喺胸前，張開手指，吸氣上，呼氣落，微收尾龍骨，膝頭哥唔好過咗啲腳趾，上上落落就唔係舉咗 pat 出去做前前後後。嗱，你當你後邊咧就蹦住埲牆，咁咧就上上落落。收肚，強化大髀啲肌肉，支持膝頭哥運作。喺度再做多3、2、1，好啦，慢慢上翻嚟，放翻低雙手，重複所有動作喺左邊。嗱，咁我哋就唔會做好多上上落落噶。咁而家我哋咧，左腳前啦，右腳後，大啲嘅馬步。前面膝頭哥90度，腳眼對上，就唔好過咗呢個90度。後腳45度，腳踭對腳踭，膝位向前，雙手向上，抱住個波，掌心係掌心，手指尾微屈，膊頭鬆弛，眼向上望，就唔係話舉到手咁高嘅，亦都唔係拗到條頸去後，淨係對眼就望住個天，每個動作5口氣。好啦，而家將雙手咧拉去胸前，一打開佢咧，手同地下 parallel， 對手有力嘅。如果我嚟撳你咧，你係可以反彈到我。
望住前面嘅手指，而家嚟一個 extend side angle，左邊嘅手臂輕輕落喺左邊大髀，右手向天伸展啊，望住上面嘅手指公啊，就唔好烏去中間啦，唔好最好都力喺前面大髀，條頸 OK，望住上面嘅手指公，而家慢慢將上面嘅手打風車轉啦，diagonal stretch。11點鐘嘅位，掌心向下，伸展緊右邊嘅身，上面手攬住條腰，搭落去相反大髀，盡量將上面膊頭張開，眼向上望，強化對腳大髀啲肌肉，支持膝頭哥嘅運作，尤其是你嘅膝頭哥痛。慢慢起翻身，嚟一個 reverse warrior， 上面手好似月光咁樣照鏡望住手板，後面手已經攬住條腰。嗱，你而家感覺到左邊嘅身係伸展緊，呢個係 side bend， 唔係 back bend， 少少拗腰，落翻嚟，嚟一個三角形。嗱，一揈個 pat 出去咧，兩隻腳就自然直噶咯喎，手就擺喺膊頭個位啦，向前傾，到你冇得再去咧，雙手打風車轉啦，下面手6點鐘，上面手12點鐘，膊頭對膊頭。當你係蹦住埲牆嚟做呢個動作，你個 pat 膊頭同埋上面手咧，全部咧全身係黐住埲牆嘅。如果你收腳跟好緊咧，就微屈前面嘅手部，對手係冇轉嘅。慢慢放翻低，嚟一個金字塔啦，腰位向前，吸氣雙手向上，呼氣嗰下，由腰位夠挺風而落，掂到地下掂地下，掂唔到地下手擺喺腳面前，頭就向膝頭哥，肚就晾喺大髀度。慢慢上翻嚟啦。咁而家我哋做翻個 flow 去完成呢個企喺度做嘅動作啦。Warrior poses 啦，雙手打風車落地啦，屈住後面嘅腳趾，左腳向後，重心向前啊！做翻塊好直嘅板，唔好舉咗個 pat 出嚟，亦都唔好掉咗個肚落嚟。唔夠手力冇問題，落嚟膝頭哥，貼住手踭，手踭向後，一口氣落，吸氣撐翻自己起身，眼鏡成日咁樣啦，鴨膊就咁樣啦。呼氣你可以退翻後去膝頭哥嘅位，一屈住實你腳趾啦，一撐咧就去翻 down dog 啦，推走張正，將一段嘅力射咗喺對腳度，手會好多壓力，手板啲雞髀肉，10隻手指尖黐住張正。好啦，而家我哋眼向前望，大步啲行翻上去，開始個位。吸氣個背脊係平嘅，呼氣雙手落地，微屈膝頭哥，吸氣雙手向上，合掌咬腰，呼氣雙手擺翻低喺身旁邊啊，做翻座大山。咁我哋喺大山呢個位咧，10隻腳趾向前，腰位係闊，膊頭鬆弛，張開手板，可以眯埋雙眼一陣。唔使 lock 死個膝頭哥，揸實拳頭，吸氣膊頭向耳仔，好緊張好緊張，呼氣嘆口氣出嚟，吸氣膊頭向耳仔啦。咁我哋好緊張，呼氣放開一齊，再嚟吸氣膊頭向耳仔，好緊張好緊張，呼氣放開一齊啦。好啦，揈下佢先，咁我哋就坐翻低啦。咁我哋繼續做坐嘅動作。
如果你飲啖水咧，就飲啖水啦，就繼續啦。腳板低你腳板低，捉住腳眼，左搖右擺，揾到你嘅股骨 sitting bones。蝴蝶咁樣啦，拍下佢，開下 hip 位個架，腳踭拉近啲，捉住大腳趾高，我哋吸氣引體上升，呼氣由 hip 位個架，挺胸而落，手踭就喺腳嘅出面，下巴離開胸口，眼向前望，唔係中個頭落嚟，我哋要開咗 hip 位個架，個肚落低啲。咁你去到某一個地位咧，就唔可以再落咯喎，咁你就去到你極限噶啦。咁我哋咧就量力而為啦。咁樣咧就勤啲練啦，咁你就會強壯啲同埋柔軟啲噶啦，就唔好勞損關節或者任何個部位。吸氣準備，呼氣，個肚又再落低少少啦。好啦，咁我哋慢慢上翻嚟啦。而家嚟一個乳撥啦，90度90度，屈住兩手個 hip 位咁闊，手就擺喺身後邊啦，就唔好撇太後錯喎。左搖右擺啦，乳撥咁樣，收個唔使掂到張隻，個 pad 可以離地，開下 hip 位個教，拉下呢個 hip flexor。而家兩個膝頭哥去晒一邊，嗱90度90度啦，你可以搞呢個角度，但係最緊要咧就唔好趌高個 pad。如果你趌高個 pad 咧，你就咩 stretch 都 feel 唔到啦。盡量個 pad 坐翻低。如果你話坐唔低，好辛苦，就捲住條毛巾，攝住個 pad，咁啊舒服啲啦。望住相反方向，你而家感覺到大髀嗰度同埋 hip 位個腳係張開緊，有少少唔舒服嘅感覺。我哋會喺度停留3、2、1，慢慢放翻開，左搖右擺先。我哋兩個膝頭哥去晒另外一邊啦，90度90度，你可以校呢個角度。如果你話個 pad 係落唔到嚟，個架好緊咧，冇問題嘅，捲濕毛巾攝住個 hip 位個架就會舒服啲。望住相反方向，我哋會喺度停留3、2、1，好啦，慢慢上翻嚟啦，跟住伸翻直對腳，蹬下佢，撥走 pad 嗰啲肉，腳趾向天，手就擺喺身旁邊，下巴離開胸口，眼向前望。而家嚟一個兩隻腳 forward bend，我哋吸氣雙手向上伸展，呼氣由 hip 位個挺胸而落，捉住腳任何部位，下巴離開胸口，眼向前望。吸氣準備呼氣，肚再落低少少啦。而家我哋咪中上頭落嚟，記住頸同脊骨係成一直線，係個肚落低啲，所以我哋要開咗 hip 位個教，先可以再進一步。好啦，慢慢上翻嚟。而家嚟一個一隻腳 forward bend，我開左腳，你開右腳，撥走 pad 嗰啲肉，腳趾向天。我哋吸氣舉起雙反嘅手，呼氣由 hip 位個教挺胸而落，捉住腳任何部位，或者擺手喺腳嘅兩旁。
下巴離開胸口，眼就睇住腳趾邊。而家我哋唔係用頭向收角，咁你記住啦，幾時都要有好嘅姿勢。如果你捉唔到腳咧，就可以用你瑜伽帶去幫你啦。冇瑜伽帶係冇問題嘅，咁你可以用毛巾啊、皮帶啊、頸巾啊之類咁樣去幫你啦。好啦，慢慢慢慢上翻嚟，而家嚟個 seated twist，將屈住腳擺喺直嗰隻腳出面啦。相反手，相反大髀啦。另外手等個大轉轉啦，擺手喺隻腳後面，坐翻好啲。我哋吸氣準備，呼氣慢慢轉，連條頸都轉埋。繼續按摩內臟，幫助消化排毒，連條頸都轉埋。我哋會喺度停留3、2、1，慢慢慢慢將個身拉去相反方向。Counter twist， 滑住手踭多啲位落嚟啦，前嘅腳踏實地啦，咁我哋就係去呢邊，繼續拉下背後 lower back 嘅肌肉，身旁邊嘅肌肉啦 oblique， 再唞啖氣，慢慢慢慢上翻嚟，伸翻直個腳蹬下佢，重複喺另外一邊，前嘅腳趾向天，撥走 pat 嗰啲肉，吸氣雙反手舉。呼氣挺胸而落，捉住腳任何部位，或者擺手喺膝腳嘅兩旁，下巴離開胸口，對眼睇住前面。吸氣準備，呼氣個肚落低啲，跟住個胸啦。如果你腳跟好緊咧，可以微屈直嗰隻腳嘅手角，慢慢慢慢上翻嚟。嚟個 seated twist， 將屈住腳擺喺直嗰隻腳中。如果你喜歡，可以屈埋下面隻腳，兩個 pat 坐翻低，兩隻腳都喺個地嗰度，相反手相反大髀，另外手打個大轉轉，擺手喺隻腳後面，前面一手 stop sign 手祈禱手，或者穿山碌。吸氣準備，呼氣慢慢轉，連條頸都轉埋。我哋會喺度停留3、2、1，慢慢慢慢將身拉去相反方向 ，counter twist， 握住手踭多啲位落嚟啦，前一腳就腳踏實地啦，拉下背後同埋身旁邊嘅肌肉，再唞啖氣，就慢慢慢慢起翻身啦，伸翻直對腳，蹬下佢。而家我哋慢慢瞓喺度做瞓嗰啲動作啦。如果要飲水咧，就飲啖水先。屈住膝頭角，兩對腳都個脊骨好自然咁樣落翻嚟，手就擺喺身旁邊，掌心向下，下巴就向住胸口，就唔係話下巴黐住個胸。咁你頸同脊骨就成個直線。而家我哋嚟一個大腸排毒放屁式，雙手攬住右邊膝頭角，將佢拉近啲，架甩大或者胸口啦。吸氣，準備呼氣，拉緊左邊嘅腳趾向天，按摩緊右邊嘅內臟，大腸 ascending colon 排毒。左腳就做緊拉腳筋啦，右腳就做緊放屁式啦。咁你可能呼口氣出嚟啊，或者放屁咧，都係自然生態。右手就擺喺右邊嘅膝頭角，打轉轉5次一邊，5次反方向，按摩緊右邊嘅位置。咁我哋反方向去啦。好啦，而家嚟個
spinal twist，右腳就晾喺左邊大髀，用左手即係相反嘅手將佢拉近呢個地下啦。右手可以擺張地下嗰度，膊頭位，掌心向下，望住呢個右邊，淨係個 pat 離地嘅啫。扭毛巾咁樣扭下背後嘅肌肉，支持脊骨，尤其是你係腰骨痛。我哋會喺度停留3、2、1，慢慢所有嘢嚟翻中線，伸翻直隻腳，蹬下佢。咁我哋就重複所有嘢喺左邊啦，大腸排毒放屁式，雙手攬住左邊嘅手膊，將佢拉近啲架屈底或者胸口，右邊嘅腳趾向天啦，吸氣準備呼氣，拉緊。條大腸係由右至左，咁我哋就係開右腳先，跟住左腳啦。好啦，左手就擺喺左邊膝頭哥啦，打轉5次一邊，5次反方向，按摩緊左邊嘅位架，反方向去。而家嚟一個 spinal twist，呢個左腳就晾喺右邊大髀，用右手即係相反嘅手，將佢拉近地下啦。嗱，淨係個 pat 離地嘅啫喎，我哋唔係碌晒成個身都離地，上身仍然黐住張脊，左手擺喺地下又得，放翻喺自己張脊嗰度得，或者捉住條尾，左手就捉住右腳，膊頭上身全部都係黐住張脊嘅。條頸 OK 咧，就望住左邊啦。我哋會喺度停留3、2、1，慢慢所有嘢嚟翻中線，伸翻直對腳，蹬下佢，畫住兩手膊啦，雙手攬住兩手膊，打轉啦 ，knee to chest， 按摩緊背後 lower back 肌肉，同埋 sacrum 嗰個大三角骨。大三角骨咧就喺個 hip 裏面嘅，就唔係尾龍骨，亦都可以幫助你舒緩腰骨痛。反方向去啦，嚟到中間嘅位咧，就可以雙腳朝天，嚟一個 happy baby，屈住兩個膝頭角，手就可以擺喺腳板上面啦，或者捉住大腳趾公啊，見唔到你腳冇問題，捉住腳任何一個位，將個膝頭角拉近啲，架甩底，左搖右擺，按摩晒成個脊骨，成個背脊，開下胸位嘅架。
Zoom was, I don't know, somehow just shut down. So I don't know how long it was that it was out of commission. So I'm not sure whether it has been recorded or not. So Chantel, can you talk or you can't talk? You can't talk. Okay, no problem. So my apologies. I don't think it works. So we'll do it again. We can do it tomorrow, Monday, because I'm still on program break. So I'll send you guys the link again. So we'll try to do it again tomorrow. And tomorrow, same time, 9:30 is going to be an English version because I think there's some English-speaking audience here. All right. So take care, everyone. So see you. Goodbye. Yeah, I apologize. Thank you, Yeah, I Miss. apologize again. Thank you, Not having Katie. a good recording. All right. Take care, everyone. Thank you. Thank you. Yeah, Bye-bye. feel free to reach out to me via WhatsApp. All right. Okay. Thank you. I'm Thank going to end. Thank you. Bye Thank bye. you. Thank you, Katie. You're welcome. Bye. Bye-bye. Bye. Who is the cookie? Who is the cookie? 嚇 係邊個 Oh, 嚟？ hi. Welcome back. 瞓啦，你哋Vancouver time未起身㗎？Cookie 係我啊，你係邊個？ my Lily 啊。 yoga online course。 Yoga online course. Okay. Well, 好犀利咧，佢做咗 baby pose 啊。佢做咗去邊度先？忽然間個 Zoom 我趌起個頭咁樣，覺得個 Zoom 係停晒咁樣。Okay. See you. Bye bye. I'm gonna turn it off and then we'll chat with you in the chat group. Okay. Okay, bye-bye. Bye. Bye.